今日就係真正講名人八字，就係講人夫集團張繼聰先生。張繼聰先生個七殺非常之旺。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易命師亂噏24八字篇。今日就係真正講名人八字，就係講人夫集團張繼聰先生。關於張繼聰先生個八字咧，的而且確都幾有趣嘅。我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下、研究下。希望各位觀眾就或者係有興趣學八字嘅，或者研究八字嘅，就睇到最尾啦。同埋咧，我會分開上下兩集嘅。咁好啦，通常咧，我想介紹下我自己本身咧，就算係即係我自己平時教學生又好，或者點樣都好啦，上堂又好啦，教班都好啦。我去驗證一個盤咧，一定係要寫事蹟嘅。關於張繼聰先生嘅一啲事蹟咧，我就寫咗唔係好多嘅啫。呢啲事蹟咧，全部都要寫低晒。點解咧？寫低晒，跟住之後咧，先至去再喺個原局嘅盤睇翻呢件事係咪真係咁樣睇嘅咧？咁樣先至符合真係所講嘅驗證啊嘛。OK， 咁好啦，我就寫低咗6個 point 嘅啫，唔算好多。第一個 point 就係童星出身啦。OK， 20幾歲就開始學吉他啦，係啦。佢自己講㗎。OK，第3個 point 就係超級大隻啦，個個都知㗎啦，係咪好鬼正啊個身形？第4就係06年結婚啦，同謝安琪小姐。第5咧就係同年亦都有小朋友啦。第6咧就係關於攞獎。亦都好恭喜張繼聰先生，就係即係都越嚟越好嘅。的而且確係見到佢個盤係啊。其實眾所周知啊，佢自己都有講，或者喺個即係如果大家睇維基百科嘅資料咧，都會講咧，就係話佢好細個嘅時候咧，就係佢爹哋媽咪就帶咗佢去小童嘅童星嘅一啲演出。基於嘅原因就係因為話佢好中意講嘢。咁好啦，我哋先睇咗張繼聰個八字先。張繼聰先生咧就係己未年丁丑月癸未日，時間我估計係丁巳時。放心啦，如果假設張繼聰先生如果係即係睇到呢條片，就覺得哇，呢條友有冇搞錯啊？公開晒我個八字會唔會俾人落降頭啊？咁其實係唔會㗎，係唔可以嘅，冇呢個邏輯嘅。當然啦，即係都係術數研究啦。如果唔係嘅話 ，OK， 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我自己估咧，張繼聰先生就係丁巳時。關於重點就係第一，佢好錫老婆；第二咧就係佢係喺呢個甲戌運嘅時候就生咗小朋友同埋結婚。睇八字咧，我哋拆一個八字咧，其實都好緊要。首先一定要起晒所有嘅十神先。以日元做主導啦。OK， 一定係噶啦，以日元做主導。我而家公開教，即係公開講呢啲片咧，好老實大家唔好介意，我唔能夠全部嘅隱藏嘅秘技都講晒出嚟嘅，我只會講一半嘅啫。OK， 另外一半咧就的而且確係即係好老實係需要我學生入室弟子咁樣先會知嘅。玄學嘅秘法咧，好似張紙咁樣嘅啫，一篤就穿嘅啦。就係真係唔方便去講透露咁多嘅，可以透露嘅我都盡量講俾大家聽。好啦，首先定咗日元先啦，定咗日元跟住之後咧，開始起十神。癸見己就係七殺，因為己土之後咧呢個未藏己丁月又係七殺。癸見丁係偏財，癸見丑藏己癸申，以己土做主導又係七殺。七殺當令自己坐住夫妻宮，夫妻宮見未又係見七殺，因為見己丁月，七殺做主氣。跟住之後呢個偏財，呢個咧就係正財。OK，張繼聰先生如果假設係的而且確係巳時出世嘅話咧，都幾恭喜張生嘅，因為佢係起咗個天月貴人，財星嘅天月貴人加官星嘅天月貴人加印星嘅天月貴人喺呢個時間度。的而且確唔錯。寫好晒啦，寫好晒。一眼啤落去咧，就見到好有趣張繼聰先生個七殺非常之旺，非常之強。由出生年嘅天干去到地支，去到月令，去到日支嘅夫妻宮，都係滿佈七殺。仲有就係個時柱，仲要起個財星添。古書都有講啦。凡看命先看殺，有殺一定要制殺。好可惜，而家張繼聰先生呢個盤冇得制殺，殺過旺再有財生，其實係一啲非常之唔好嘅命嚟嘅。
嘅去到幾唔好咧，就係好多時可能好容易會做壞事啊，好極端啊個人，可能佢就從陰煞啊，即係陰性嘅七煞，陰性嘅七煞就好陰險啊，好陰濕啊咁樣。其實係唔係咁睇嘅，因為點解咧？當中牽連到就係所講嘅強弱嘅部分。我哋成日都會講住就係七煞為攻身之物，攻身嘅意思就係佢去攻擊我嘅。而家好似阿張繼聰咁樣，佢七煞咁多，再加有財生。基本上佢自己以日元嚟講，弱到不得了，弱到可唔可以所講嘅八字裏邊所講嘅重煞咧 ？OK， 好多人都會覺得，如果假設我起個時間係啱嘅話，大多數都係所講嘅重煞嘅命。重煞咧就反而係唔可以行自己嘅旺運。有咩重意思就係佢太旺啦，旺得非常之緊要。所以就不能夠唔順從住佢嘅勢去行咁嘅意思啊，從嘅意思。七煞咁多嘅時候，如何睇到張繼聰先生係一個咁聰明嘅人咧，或者係咁轉數快嘅人咧？七煞絕對唔代表轉數快，因為點解咧？我哋好一個例子，姜濤先生。姜濤先生都係一個七煞好旺嘅月令嘅人，但姜濤係唔係屬於轉數好快、好流利啊，跟住之後，哇！即係好分離啊，好幽默啊嗰種，咁反而係對於佢嚟講係一種壓力嚟嘅。所以七煞係唔可以煮數快，亦都唔可以煮聰明。如果大家如果想研究嘅話，或者想問嘅，我仲有啲咩例子啊？咁樣當然就係即係留言俾我啦。咁樣我隨時可以講4、5、6個例子俾大家聽咧。OK。喺關於十神嗰方面咧，因為其實咧，我哋大家對盤咧，其實好容易，好多時都係需要靠一啲十神嘅特徵去驗證嗰個盤嘅準確性。尤其是好似阿張生咁樣噶嘛，咁佢七煞咁旺咁，重點係講緊佢關於佢自己講出嘅片又好，或者係佢曾經講過細個佢媽咪或者佢屋企人就發現到佢好中意講嘢，先至掉佢去做童星。係好細個就已經係咁樣。重點其實我哋如果要測一條命，其實要有好多嘢要加翻落去嘅。嗱，到而家為止我都未講過運㗎。OK， 因為個運咧就係下集講嘅。OK， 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啦。歲數一定要起嘅。咁出邊亦都有其他嘅講法，就係可能1至17歲，跟住即係頭一柱1至17歲，第二條柱係18歲至到34歲。我自己就唔複雜嘅。咁盡量以零頭去做主導啦。出生年干就係0至10歲。出生年支就係10歲至20歲，出生月干就係20至30歲，出生月支就係30至40歲，呢度就係40至50，呢度就係50至60，呢度就係60至70，呢度就係70至80。咁基本上咧一定要 set 好咗個歲數。同時間七煞亦都係主工作。七煞主工作嘅意思，即係七煞就一定好明顯，因為七煞同埋正官就係主工作。好啦，咁點樣去睇佢話細個就中意講嘢咧？呢度就係重點啦，就係因為佢個七煞先天六合呢個甲嘅傷官。事實上咧，佢都話咧，就係佢去到青春期嘅時候咧，就已經冇再參加呢個演出啦，咁樣好啦。青春期嘅時候就係10至20歲，偏偏就係呢個傷官入墓。咁大家如果即係冇唔知我講乜嘅，咁記住睇翻我之前介紹12長生嘅片啦。咁好啦，呢個傷官非常之有力。呢個傷官點解會有力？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見貴人，甲戊庚牛羊見貴人。呢個傷官見貴人，傷官見貴人。關於喺個工作方面，佢其實佢係天生就係喺工作方面特別適合用佢把傷官嚟去表達佢自己本身核心嘅意思。傷官本身就係主咩啊？傷官就係主反叛咁樣，主反叛啦，主轉數快啦，開心啦，跳脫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咁樣加落去嘅時候，你係冇可能睇到嘅，基本上。所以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基本上喺睇一個八字，先天呢8個字嘅六合全部都要睇翻出嚟。譬如呢個未六合呢個5，一定要寫翻出嚟嘅。呢個丁六合嘅壬，呢個丑六合嘅子，呢個癸六合嘅戊，呢個未六合嘅午，呢個丁六合嘅壬，同埋呢個巳六合嘅申。嚴格嚟講，
其實我哋成日講話睇四柱八字，其實嚴格嚟講唔係，因為點解咧？嚴格嚟其實我都未講完嘅，因為點解咧？基本嘅原局嘅操作係咁樣，仲要加呢個胎元啦，跟住之後命宮啦、身宮啦，當中市面亦都有啲師傅係講緊話睇11條柱啦咁樣，咁其實係咪佔止11條柱咧？其實一定唔止嘅，因為點解咧？你一條柱已經成咗2啦，因為佢加6合啊嘛。咁啊呢度已經係1、2、3、4、5、6、7、8，呢度已經8條柱啦，8條柱跟住之後再加呢個胎元，再加命宮，再加身宮，跟住之後再加大運，再加大運6合，再加流年，再加小限咁樣，哇！人都癲，所以學八字係冇可能自學，亦都冇可能喺網上邊睇完一紮所講嘅資料性嘅嘢 ，OK， 跟住之後就識咗啦。我自己教學生咧，我就係反對背書嘅。你背書你係完全係唔得靈活去用個 logic， 淨係記重點、記 point 就足夠噶啦。係啦，我想話，所以咧睇八字咧，原局上邊咧其實已經係有好多嘢要睇嘅。正常嘅過程咧就係睇佢睇晒呢一啲組合啦，跟住之後再加十神啦，咁所以就變相咗好複雜啦。一複雜，跟住之後咧就卻步啦。跟住之後咧就捨難取易啦，跟住之後咧就學奇門遁甲啊，跟住之後學呢個文王卦、塔羅啊咁樣，好多我自己都有學生係咁樣，好老實係啊，唔怪嘅。事實上要學好一件事，其實冇可能係講緊幾堂就學識嘅，同冇可能話即係學一個所謂短期課程就學識嘅，即係調翻轉頭，你可唔可以學一個短期課程，鋼琴嘅短期課程，跟住之後行到8級琴咁，冇可能嘅事，係咪？係唔啱 logic 嘅。當然啦，而家 AI 咁發達就唔使學琴啦，講真句嚇。但係 AI 即係而家亦都有講到就係話 AI 算命咁樣 ，AI 係冇呢個系統算命。你揾勻晒成個 AI 咁多個 AI 都冇呢個系統算命，所以其實嚴格嚟講，我係唔想公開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都唔想俾 AI 知道，你都知 AI 幾恐怖啦，係咪？咁啊，所以咧成日都有啲人話就係用 AI 算命咁樣，點解都係未有嗰個準確度咧？未有嗰個好核心嘅準確度，就係因為佢完全冇呢個系統咁樣去出邊都冇，你揾勻晒都冇，係啊，大陸嘅冇，台灣嘅冇，韓國嘅冇，日本嘅冇，香港好少人咁樣講啦，當然係，我都唔知即係。我咁樣講咗會唔會得罪咗啲行家啊？咁多位行家亦都唔好意思啊！我都係純粹 share 分享下啫，咁樣咁啊唔啱聽啊，當我哋噏打死啦嚇。OK， 咁好啦，今集我輕輕講到咁樣先，因為點解咧？我都未驗證，但係話俾大家聽，睇八字其實有個過程係咁樣睇，記住啦，咁啊都係即係我哋做第2集啦，跟住之後就慢慢去驗證關於佢一啲所講嘅情況，跟住之後直接就去到所講嘅運。亦都恭喜張生啦，祝佢嚟緊嘅11月嘅演出非常之成功。張生咧而家行緊呢個所講嘅新嘅運，係啊，非常之好。我會建議張生多啲去講 talk show， 多啲去講 talk show， 多啲去講一啲關於即係 talk 嘅時候又同時間有啲音樂表演啊咁樣，其實最適合嘅。亦都好即係好欣賞張生就係嗰種堅持，係啊。多謝各位收睇，記住大家有咩疑問就留言俾我啦，跟住之後亦都係follow 啦，跟住之後訂閱啦 ，OK， 好快就會講第2集，多謝各位。